徐曉薇，點解你會嚟㗎？靚姐，過嚟睇下你點啊嘛。我諗如果調翻轉係我嘅話，我可能會去。自己經歷過先知，之前我係輕視咗你嘅情緒。咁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情緒問題嘅，只係 timing 唔一樣。我知咩姐你要喺爛地嗰度起樓啦，已經好辛苦噶啦，所以你唔好再加負重俾自己啦。你將過去發生嘅全部不幸都攬晒喺自己身上，咁樣咪令到自己對腳越嚟越重。你提都提唔起啊！唔好話跑，點行？我係好想繼續向前行，但我真係冇晒力。我知你有能力可以撐起全世界，咁但係你都要俾自己唞下噶，你都要撐翻起自己先得噶。Josh、任世雄同埋晶耀嗰班信徒，佢哋全部都已經去晒終點，跑完自己嘅人生馬拉松，但係你唔同喎，你仲要繼續跑嘅喎。我諗你都有聽過㗎，有一個大和尚，佢喺河邊見到個女人想過河，咁佢就抱起咗佢啦。點知隔離嗰個細和尚咧，就覺得佢做得唔啱，沿路不停咁話佢，又話佢色即是空啊，男女授受不親啊咁。最後個大和尚忍唔住同個細和尚講，其實啱啱我已經喺河邊放低咗個女仔。一路抱住佢唔放嗰個係你自己。啱，成日摸住個傷口，點會好返？真正嘅放下唔係忘記，係安然接受。我而家咧就唔會再跑噶啦。不過我唯一可以做到嘅咧就係你喺前邊跑。我喺後邊支持。呢唔係我幻覺嚟㗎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我係咪幻覺嘅話，你可以試下刮你自己，又或者邊行我啦。我想刮翻嚟喎。係真㗎，有血有肉有溫度啊！